愛一個人係冇原因，但由細到大都俾人蝦過，我更加唔明白點解憎一個人都可以係冇原因嘅。包剪揼，猜輸咗嗰個做足。包剪揼，我哋而家投票，邊個贊成佢做足嘅舉手。唉，好啦3、2、1。你做足。好，我哋而家投票，邊個贊成佢繼續做足嘅舉手。我唔想再做足啦！我由細到大都未俾人捉喎。好啦，你就俾人捉啦，全部一齊捉佢，捉到要俾人打。我哋咁蝦佢好似好衰喎。聽到小燕子呢一句，我就好似漆黑中得到一個愛迪生一樣，令我喺呢一個歧視矮獨肥嘅社會之中得到一絲曙光。雖然話口未完，佢就同個高大靚仔一齊繼續捉到我實一實，捉到之後仲要搏晒老命咁捉我人啫。但係我對佢絕無丁屎恨意，因為細個只要你唔同高大型仔嗰班一齊蝦人，就會俾世人當你自動申請為矮獨肥大聯盟嘅白金會員。小燕子你中啦！唔需要留情噶啦，一個死好過兩個死啊！你以為我嘅人生就咁玩完啦咩？矮獨肥過我含辛茹苦咁捱過咗小學之後，中學嘅時候終於都出現咗一個轉捩點。矮獨肥？呸！我係矮獨肥窮啊！雖然我哋輸波，但我哋贏盡咗掌聲，大家辛苦啦！我買佛跳牆俾大家飲。你睇下，我哋幾個竟然投票選咗啲咁嘅隊長，有錢真係任性。唯有喺咁任性嘅隊長領導之下，我哋球隊終於自強不息。耶！我立江多次想選做下一屆籃球隊隊長。乜你覺得你可以贏到我哋嘅隊長咩？雖然又輸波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繼續贏盡咗全場嘅掌聲。有冇白花油啊，隊長？輸到我有啲頭暈啊！從來啲掌聲好似俾對面嘅隊長。廢話，啲掌聲我哋冇份聽㗎，打我啊！喺中學能夠運用頭先嗰3招嘅籃球高手，相信已經冇人侵去玩，亦同時已經轉行踢波。雖然頭先啲隊友又輸波又頭暈又剩咁樣，都冇怪過個二世祖，但係我肯定唔關呢一宗貴到離晒大譜嘅佛跳牆事嘅，因為錢喺中學係買唔到朋友嘅，除非你出嚟做嘢啦。公司因為金融海嘯搞到水浸，浸濕咗大部分嘅電器。為咗買個批新電腦，我哋要忍痛炒一位同事。至於炒邊個，就交俾你哋投票決定啦。呢個對住鏡頭講啲咁懶好笑嘅情景，等我都循例講翻個內心戲先。有錢使得萬年船，等我啲棟篤笑飛賄賂佢哋先。四位霹靂叫啊！有冇興趣等細佬請大家睇個宋禮勤棟篤笑啊？宋禮勤棟篤笑唔係前幾年喺大球場更衣室做咗啦咩？乜仲有咩？就係冇先珍貴啊嘛！咁我哋啲嘢邊個做啊？你睇嗰度咪有個毒男咯，一個毒男係唔識得拒絕人哋嘅要求㗎。毒嘅人唔係唔識得拒絕人，我細個已經冇朋友㗎啦。係咪想我拒絕完人之後，搞到成世都冇朋友啊？我成年都冇整過啦。你忍唔忍心見到你班朋友因為你嘅懶惰而冇得去嘅棟篤笑啊？唉，我做係啦。好彩你哋冇啲咁嘅朋友咋。男仔頭，你聽日唔使返工咯。雖然你成日睇棟篤笑又唔做嘢，但我見到你俾人炒，我都戥你心噏。我邊有俾人炒啊？聽日星期六梗係唔使返工啦。我哋啱啱已經一齊投咗票炒你啦。啊，又係我。老細咪住先，成班揸流攤㗎咋？你炒咗我公司執笠，盞要轉行去幫人按摩㗎咋？真係抵死，總咁青靚白淨。係咪正常㗎咁？咁好啦。毒男由細到大都係俾人用完即棄嘅人，佢哋由細到大都受到唔公平嘅對待，我哋都一樣，我哋都唔中意受到唔公平嘅對待，
我哋都唔會容忍有人喺立法會選舉用啲咁唔公平嘅手法去收埋人心。但係香港仲有一樣嘢係公平，我哋係選民，我哋仲有得投公平嘅一票，我哋仲有得救自己。誰點起一線光，誰翻起一個浪，亂世中迷失太快，在這世界總愛自己衝衝撞撞，任我行，亦怕有一天期待已久的這個我親不到過去，誰明白我臉上倦容的